啦，橫掂你爸爸媽媽都仲未到。唔該伯母，佢哋應該就到㗎啦。四鳳啊，你識唔識煮飯㗎？爸，男主外女主內係應該嘅。咁即係一般嘅家頭細務，你都識做㗎啦。周世伯，你放心啦，我好細個開始咧已經立志要做一個賢妻良母㗎啦。我睇你應該係識咗我哥先至有呢個諗法嘅。阿爸阿媽，老四伯、老伯母，等我嚟介紹我阿爸、我阿媽。唔使介紹啦，我哋同老醫生好熟㗎啦。係啊，老醫生係我哋屋企嘅家庭醫生，你去咗外國你唔知㗎啦。真㗎阿爸？咦，咁咪親上加親啦，大家。係，真係親上加親啊！視頻做咩你？不如坐低先慢慢講啦，好唔好啊？既然大家都自己人啦，咁啊傾咩都好傾啲啊，係咪先？四鳳啊，我打咗啲金器俾你啊，你睇下。我唔使咁客氣啦。四鳳，你幾時出世㗎81年10月28號。？10月。哦，原來你都係天蝎座㗎。哎呀，哥你真係對人好啲啦。你知唔知天蝎座女仔啊，天生容易記仇。天蝎座咧位處銀河系，細細鬆。哎呀，邊個同你講天文啫？我哋而家喺度傾婚事啊。唔使傾啦。啱老周。唉，咩繁文縟節啊、聘禮啊，都唔使傾㗎啦。哎呀，咁點得咧？唔啱規矩嘅，唔啱規矩嘅，唔得。係啊，唔得㗎，唔得㗎。你兩個唔可以結婚。你講咩啊，阿爸？我話唔可以啊，你聽唔到啊？有嘢慢慢講啦，唔好咁啦。唔係啊爸，大嫂嘅時辰八字同我哋屋企最夾㗎。你講乜嘢啊？邊個係你大嫂啊？世伯，我真係識煮飯㗎，我識做家務㗎。你做咩啊？世伯，得㗎，我真係得㗎。喂，四鳳啊，你做咩啊？唔好咁啦。我冇嘢喎，我得㗎，我冇事啊。四鳳啊，我哋走啦。冇嘢㗎，世伯有啲誤會啫嘛。我埋埋笪地就冇事㗎啦。就算你將我哋間屋打掃得幾咁乾淨都好，我都唔會俾你介入我哋周家㗎。爸，唔係喎爸，上次你話阿哥女朋友暗病，大嫂佢冇啊，好健康啊。咦？四鳳佢賢良淑德，受愛為忠，返工唔求其，讀書唔水皮，做人有大志，做事有誠意 ，period 又準時，唔容易出事，唔容易傷風，媽已經唔可以再挑剔㗎啦。係羅老周，你睇佢哋一對咁樣嘅小夫妻，你成全佢哋啦。我話唔可以就唔可以。之前我帶翻嚟嗰個，你又話佢唔識做家務，一個你話佢有暗病。好啦，我已經揾到四鳳啦，你又唔滿意，你想點啊？係咯，破完啊！你好歹都話俾佢知，為咩反對啊？等佢下次揾個你滿意㗎嘛嚇。得啦，唔使啦，我已經決定咗我要娶四鳳做我老婆。佢已經有咗個 BB 啦。真嘅？哎呀，快啲起身啦，有冇共氣啊？起身，唔好有冇咁樣坐共氣喺地下啊？度。哎呀，破完你點啊？嚇？做咩啫？結婚同埋生 BB 都係件喜事喎。你哋兩個，佢兩個係親兄會啊！家姐，家姐，家姐，家姐。Dr. Low 啊，佢哋點啊？佢哋生命跡象正常，應該冇乜大礙嘅。佢哋俾咁大個雷劈中，都冇事咩？如果佢哋醒翻就冇事，醒唔翻就有事㗎啦。四鳳，醒翻就冇事㗎啦，唔使擔心。四鳳，我哋走啦。喂，點啊你？伯母啊，其實
出面仲行緊雷，不如你哋今晚喺度過一晚夜先啦。唔好講咁多啦，我哋行，休息下先。大嫂，你覺得點啊？我嘅感覺同你一樣。大嫂，我會幫你㗎，你真係有信心？放心啦，我哋屋企由我爸發號施令，只要令阿爸同我哋一樣咪得咯。啲早餐啊，冇預佢哋啊！早晨。做咩啊你？做咩怕醜啫？我哋都就嚟夫妻啦。咩夫妻啊？一路講乜嘢啊？我知啊，我哋兄妹嘛，但係咁又點啫？我哋真心相愛嘅。混帳！算啦，唔好咁啦。四鳳啊，我哋走啦，以後都唔好再翻嚟呢度啊！走去邊啫？我就嚟嫁入周家咯。你自己咪姓周咯。阿爸，你出句聲啦。阿爸，老周，我睇呢件事，我哋都唔好搞咁僵啊！我哋慢慢傾下先啦。傾乜嘢啊？仲有乜嘢好傾啊？唔通啊，你會贊成呢流婚事咩？咁既然你唔贊成嘅，好啊，我哋走。去邊啊，四鳳？我哋去私奔啦，我哋去外國結婚。外國喺嗰度連男人同男人都可以結婚咯，兄妹都一樣得㗎，行啦。行過邊啊？喺度。四鳳，媽，唔使擔心我㗎，我會寫信翻嚟，但係我以後翻唔到嚟飲你煲嘅湯。四鳳啊，我哋唔可以就咁一走了之㗎。但係你係我妹啊，我哋可以點啊？咁係咪之前發生過嘅嘢可以當冇發生過？係咪可以？咁你咪當我哋行衰運咯。但係你男人嚟㗎，就算係行衰運，你都應該挺起胸膛面對㗎嘛。你明唔明啊？我哋唔係好似希臘神話裏面嗰啲人咁，可以同天神對抗㗎。我哋可以點啊？阿平，阿平，你唔好就咁走咗去㗎。你阿爸忍咗你20幾年，佢會好傷心㗎。道理？真係奇怪喎！點啊？佢兩個冇乜事，非常之正常喎。咁咪好咯。但係咁大個嚟劈落嚟都冇乜事，唔係好奇怪咩？大哥大嫂都係兩兄妹啦，咁樣個雷劈唔死人都唔出奇啫。舉個例啫，舉個例啫喎。你兩個喺度睇住佢啦，如果醒翻就嚟通知我啦嚇。媽，你覺得點啊？咁即係話我嘅發明品成功咗啦。唔好意思啊，四鳳，
頭先我太懦弱，係我唔啱。咁我頭先都冇好好咁體諒到你。好，我哋唔好理其他人點睇，我哋走。周平，第啲人嘅眼光閒言閒語啊，梗係唔使理啦。咁屋企人呢？都唔理咯喎。媽，不論我係咪你親生都好，我都會寄錢俾你嘅。哥，雖然我唔係你親細佬，但可唔可以埋一份啊？我係講緊你哋阿爸。我哋唔理得咁多噶啦。你哋認真咁諗下啦。你哋兩個走到外國結婚咁遠喎，又冇人見證你哋，又冇朋友祝福你哋，有意思咩？結婚啊，唔係應該熱熱鬧鬧、開開心心嘅咩？咁結婚我哋兩個人嘅事嚟㗎嘛，我哋兩個開心咪得咯。真係開心啊！到時啊 BB 出咗世啊，得返阿爸阿媽，又冇阿公阿婆，又冇阿爺阿嫲，新年得2封利是。咁啊真係少咗啲啊！其實我都好想一家人開開心心、齊齊整整，但係你哋阿爸嗰邊就等我親手搞掂佢啦。媽，你唔諗住懟冧我老豆係嘛？放心啦，就當我搞掂佢啦。飲杯茶先啦。俾雷劈過應該係我啊，點解會係我啲仔女㗎？唔好咁啦。唔係咩？報應啊，係報應嚟㗎。佢哋俾雷劈，係因為佢哋有違天良人性，係自作孽啊！作業都係我哋啊！以前啲嘢我哋唔好再提啦，我哋不如諗諗而家件事，我哋點去解決仲好啦。咁啦，你哋咧就移民到南美，我哋咧就搬到中東。從此以後，我哋兩家人咧就老死不相往來。都好喎、大家喺地球另一邊，點都唔會碰到啦啩。當初我咪北京搬落嚟，而家咪又撞翻。喂，你哋應該多啲休息㗎喎。屋企發生咁大件事啊，逃避都唔係辦法㗎。總之我今次一定要同4鳳結婚㗎。咩話？你知唔知你喺度講緊啲乜嘢啊？佢係你親阿妹啊！其實我哋原本就唔知道㗎啦，就當我哋從來都冇知道過。不知者不罪嘛，我哋都想你哋做正婚人㗎。混帳！我唔會同埋你哋一齊啊，做埋啲咁混帳嘅嘢㗎。咁當初你同佢做埋嗰啲唔係混帳嘅嘢，又係啲乜嘢啊？阿平啊，唔可以再錯㗎。就算係錯，都係你哋當年嘅錯啊。其實唔關我哋事㗎。你唔好咁激動啦，唔係有嘔血㗎啦。有個咁嘅仔啊，我可以唔嘔血咩？咁你咪當係唔知佢係視平個女咪得咯。簡直係自欺欺人！哎呀，做人啊，咪你呃下我，我呃下你咁。如果講句大話，一家人開開心心嘅，咁有咩人好啫？大話就係大話，點可以當唔知啊？哎呀，咪一樣，你就唔知我之前係男人啦。你講乜撚嘢啊？呢一個係德國嘅橡膠臂，呢一個係嚟自泰國嘅人工乳房，而呢一個係嚟自美國嘅移植子宮。本來好貴㗎，好彩有人二手讓俾我啫。哇！真係好似真嘅一樣喎，我可唔可以摸下？好啊。我向來對於泰國嘅產品都有啲研究嘅，唔知我可唔可以即係篤下？呢一種移植子宮咧，我喺科學雜誌嗰度睇過㗎，嗰個係名不虛傳啦。阿大阿媽，你始終都係一個男人，而阿哥又唔係你生嘅，咁我咧啊？哦，你係由你阿爸嘅精子加埋我朋友嘅卵子，然後再放埋入去㗎。犀利啊！我係由移植子宮嗰度出世㗎。嗰啲嘢值得高興咩？伯母，你唔係科學界，你唔會明㗎啦。如果 Doctor Low 啊，可以喺有移植子宮度出世啊，我諗佢同我一樣咁興奮啊！咁的確代表咗人類科學嘅勝利。喂，只不過你而家知道你阿媽根本唔係你阿媽，
只不過係個陌生男人啫喎。咩陌生男人啊？喺呢廿幾年嚟，邊個幫我飲奶？邊個氹我瞓覺？我賴屎邊個幫我揾啊？係我媽。阿仔，其實幫你揾事嗰個係你阿爸。唔緊要啊，總言之係你一手一腳湊大我。你唔係陌生男人啊！我唔理你係男人又好，女人又好，甚至你已經唔係人都好啊！你都係我媽。乖仔。阿媽。好，就算我唔係你呢個移植子宮所生嘅，你都係我阿媽。就算我同你一啲關係都冇，你都係我阿媽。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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都係我唔好，原先只係諗住說服佢，等佢兩個結婚啫，冇諗過搞成咁嘅。我唔使擔心，你個移植子宮冇下垂到啊！我講緊我老公啊。我哋講佢啊，佢冇乜事，只不過過度激動嘅啫。你哋以後唔好再自己就得㗎啦。再係咁落去都唔係辦法，我哋終歸會將佢鑑生激死。我試下再佈置下個儀器，今次我保證阿爸一定會俾雷劈中啊！希望啦。行咗成日雷，連一滴雨都落唔出。媽，唔好咁啦，你由得我哋啦。阿女，你當可憐下幾個老人家，唔好咁堅持好唔好？當初就係因為你冇堅持留喺你中意嘅人身邊，我哋而家先至會搞成咁。媽，我真係中意阿哥㗎。你放心啦，我會好好咁對阿妹嘅。你哋唔好互相稱呼對方啦，我好亂啊！翻好先講啦，睇個勢而家就係快落雨㗎啦。喂，翻嚟先啦。因乜解救佢哋又俾雷劈中㗎嚇？呢個世界有啲嘢唔好問點解喎，特別係自然現象，就好似點解有啲人無啦啦走去搞基，啲人研究咗好耐都冇答案。咁又係，好似啊，我之前同你阿爸嗌交啊，都上網揾新男朋友啦。後來呢？我識咗好多條件㗎，嗱，好似身高體重啊、血型星座啊、性格嗜好，全部啊都 set 好晒㗎啦。但係又唔知點解咧，就算全部同你阿爸一樣咧，我都冇中意過佢哋。唔使擔心嘅 ，Uncle Auntie 咧好快會醒啊。不過大哥大嫂俾雷劈中第二次，就唔知有冇咁好彩會醒翻。冇嘢啊嘛，陳家老爺。冇嘢冇嘢。啲樹平咧？佢冇咩唔妥點解四鳳佢仲未醒嘅？四鳳，周平，你唔好咁啦，大媽。既然你哋醒咗，佢都仲未醒，咁佢哋應該唔會醒嘅。嚇？可能佢哋唔醒仲好啦。對佢哋嚟講，咁樣係最幸福㗎啦。我都未死，你哋做咩好似死老豆咁嘅樣啊？佢兩個做咩瞓喺廳度啊？佢哋俾雷劈死咗。我決定要同佢哋搞冥婚。你講乜嘢啊？我當年得唔到幸福，我唔想一仔都好似我咁，我要還佢哋一個心願。荒謬！我哋行一邊，唔好阻住啦，儀式就快開始㗎啦。衰仔啊！你做乜嘢啊？人都死咗啦，你就睇開啲啦，襟輕。你講乜嘢啊？
我哋識咗咁多年，竟然係溝兄弟，飲翻杯先啦。我溝你老母啊！就算佢死咗，都係兄妹。屬豬、屬牛、屬羊，請迴避。你咁算咩意思啊？突然間走翻嚟，喺我面前出現不特止啊，仲害死埋我個仔，又冇埋個老婆。我仲係你老婆嚟㗎，我係真心愛你㗎，唔係我都唔會做手術啦。你隻不男不女個老怪物啊！你走開啊！阿爸，你點解咁樣對阿媽㗎？阿媽雖係個男人，但係一日夫妻百夜恩啊！我冇乜嘢啊嘛，溝兄弟。冚我啦！我醫好你嘅疱疹、花柳、淋病，你竟然打我！你仲講？我幫你養大個女，你唔多謝我，你仲打我！爸，好啦好啦，你哋醒翻就好啦。我哋啱啱幫你搞緊婚禮啊！吓？我哋係兩兄妹嚟嘅喎，點結婚啊？我哋有咗 BB 咁點算啊？唔緊要，所謂不知者不罪啊嘛，你咪當係唔知佢係你個妹咪得咯。咁咪即係自欺欺人？放心啦，只要避免生個畸形 BB 就冇事㗎啦。古代好多遊牧民族都係近親通婚㗎啦。但係放心啦，冇事嘅，大嫂。我係你家姐啊！女啊，阿媽而家明白晒㗎啦，我哋會成全你嘅。佢兩個而家自己都唔願意啦，你哋做咩反過嚟要逼佢哋咧？爸，分享食下先啦。小心啊！咁而家點算好啊？我哋有冇辦法令佢哋再俾雷劈多一次？但係唔知佢哋再俾雷劈中嘅話，仲會唔會醒㗎喎？你知啦，自然現象呢啲嘢講唔埋㗎嘛。事到如今，我哋嘅學員變成我哋咁樣先算啦。慢慢啊！咁你唞下啦，爸。點解你阿爸個身都有印嘅？佢幾時俾雷劈過㗎？唔怪得我阿爸同你阿媽後生嘅時做埋啲咁荒謬嘅嘢啦。你阿爸仲娶咗個人妖添啊！我諗啊，佢起碼俾雷劈咗3、4次。但我真係好核突喎，好在我哋俾雷劈多咗一次，變翻正常啫。咁但係而家點算啊？佢哋一定會繼續逼我哋結婚㗎喎。我哋唔可以好似佢哋咁墮落㗎。一定放咗好多陷阱喺度嘅。如果我哋喺仲有俾雷劈中嘅話咧，我哋真係唔知醒唔醒得翻嘅。咁你都小心啲。爸，你哋要走啦！我後生嗰陣時咧，都做咗好多嘢，到依家我都唔知道究竟啱定係錯。我一直揾緊呢個答案，一個真正嘅答案。不過，爸，過咗嘅嘢算啦，唔好諗啦，着翻衫先。你自己小心啲啊！
唔好再俾佢哋搞到你又俾雷劈啦，你承受唔到噶啦。你講得啱，我老啦，呢個答案就由你哋去揾啦，快啲走。阿爸，肥甩佢啊！點啊？都係冇乜問題喎。但係佢哋瞓咗成5日㗎咯每一次俾雷劈完，只會越瞓越耐。哥，你哋點啊？四鳳，你係咪醒啊你？咦？阿女你冇嘢嘛？四鳳，喎。出嚟聲啊！答我啦我哋啦，你答我哋啦。答我啦！哥，跟到我哋講嘢啊！阿哥啊，答我哋啦。你答下阿女我哋啊。四鳳啊！答我啦！哥，答我啦！答我哋啦。答我啦！